少少向出邊，跟住喺呢個位順住把梳，記住我哋把梳同埋把電鏟要喺呢個位嘅，你唔可以太過。如果出咗嚟咧，你咁樣剪嘅時候咧，你會剪到隔離嗰啲頭髮嘅。同埋咧，我哋電鏟順住把梳出發嘅時候，佢係唔會刮到嘅。係啦，如果喺呢度就 keep 住個電鏟。咁教嗰個係0.2定係0.8？0.8。0.8係啦，如果2mm 去做咧，你就要慢啲。如果唔係咧，佢好痛嘅頭髮。睇下先，喺呢個位，咁我咪擺把梳落去咯，係咪？擺咗啦，我呢度冇虛位嘅，見唔見到？係咪？望一望啦喎，我把梳冇兩邊擺啊，翻出邊嘅。短啲啦嚇，如果剪衰咗嘅，咪抽短少少咯。都係唔夠嘅喎，剪穿。好，咬咁多落去喎。如果唔係，你真係冇咗忽㗎啦。我就係剪出邊嘅啫。係剪完之後，即係求其拉起剪咁樣，剪少少。呢啲真係好過癮啊！好似呢度都係多咗啲嘅。因為唔一定會剪咗揼咗出嚟嗰啲咯，係啊，你咪剪都難講順佢咯。我係咪記得你睇一路上？好嗱，見唔見到我呢個位上到嚟呢度嘅時候向上㗎？一路上。啲頭髮要洗啊！同埋唔好行咁快啊！電鏟，因為呢個行慢啲。有啲人頭髮粗啲咧，同埋冇洗頭咧，很快咧，會痛，啲頭髮會即係跑得冇咁快嘅。應該洗咗頭先鏟嗰啲。係當然啦，啲頭髮如果污糟啊，如果邊都冇鏟咁高喎，大概呢個位喎。黐住啦，上。我哋耳仔邊咧可以咁樣做嘅，大家可以望一望啊，好似畫一個 C 字。耳仔邊。
收翻咗佢，收咗嘢。真係短咗嘅，都唔會話斷得好犀利嘅。好，試咗先，邊位我哋係咁樣拋嘅，多咗嘅呢啲耳仔邊都係頭先教你哋畫一個 C 字，即係黐住條線啊，畫際線啊，圈翻個耳仔啦。係呢度都係，如果你驚你隻手揸唔穩嘅，你可以用呢隻手掂住佢，幫下佢。係呢度都係啦，畫翻條線出嚟。都係圈耳一個 C。好，到後邊，頭先大家都係個個都有嘅呢個位，拋翻上去。我就唔中意，以前啲人咧係中意咁樣計落去咧，條線好齊嘅，我唔係好中意嘅。如果你咁樣拋咧，佢係自然好多嘅條線，係咪啊？拋咧，總之係多出嚟嗰啲就剪咗佢啦。呢邊個方法一樣，圈啦，圈咗佢啦，畫個 C 啦，係。點解頭先叫你哋揸電鏟咁樣揸咧？係方便自己好多嘅，係咪啊？